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咧都係收睇呢個風林一周，又係我 Wallace 啊。咁喺度咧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呢個頻道。咁啊喜歡嘅話咧就 share 啦、like 同埋 subscribe 嘅。咁今日咧都想講下曼聯啦、呢個英超嘅情況啦咁樣嘅。咁啊先講曼聯啦。嗱，喺我錄呢條片嘅時候咧就仲未係對呢個嘅賓福特嘅。咁啊就嚟緊咧將會對呢個賓福特啦。咁其實咧就對上一次咧，我哋係即係輸咗俾賓福特嚇。咁但係咧嚟緊今次我哋就即係個情況係好不一樣啊。因為咧即係而家曼聯咧就即係剛剛係擊敗咗車仔啦嚇。咁再加上咧聽日係主場之利啦咁樣咧。咁所以咧我自己咧都係仍然樂觀嘅。咁啊喺度咧都想講翻下，即係對上對車路士嘅一場啦。但事實上咧喺我上一條片嘅時候咧，當時咧就係因為賽前啊就知道呢個嘅約羅咧係受傷，咁啊好擔心啦，好多人都包括我自己在內。咁就即係喺咁嘅殘陣底下咧，就都會覺得係咪有機會贏咧？咁但係當時咧，我就話咧其實我哋係即係未必會輸嘅。咁啊，即係我對於即係球隊，對於呢個嘅教練團隊咧，都有一定嘅信心。咁啊，坦白講即係呢場對車路士嘅作客波咧，其實即係我覺得和都好好噶啦。咁結果咧就仲贏咗添。咁啊，當然係喜出望外啦。咁啊〜其實如果睇數字咧，都可以話係有啲暈嚇。咁就即係你睇見即係嗰個嘅攻門嘅數字，車路士係20，我哋係4。咁但係咧，我都喺上一集講過㗎啦。我覺得把握力咧將會係好重要嘅一環。事實上我亦都講啦，而家現代尤其是講緊呢個嘅英超咧，好少話一隊咧就打晒主攻，一隊咧就打防反啊咁。好多時都係好似啲潮水咁一輪輪嘅，可能咧你攻我十零分鐘跟住又要回下氣，又到對方攻自己十零分鐘啊咁。咁事實上咧，即係車路士對曼聯嚟講咧，當然你可以話即係車路士係贏一啲嘅點數，咁但係曼聯咧就勝在係把握到個機會咁就係咁啦，就贏咗。咁就即係至於你話係咪有運咧，我就咁睇嘅。即係呢一場嚟講，當然就可以話係有啲運。咁但係如果我哋拉勻咁多場事實上即係講緊成個聯賽打足38場，正所謂當然有幸有不幸。咁有時就我哋着數咗，但係我哋蝕底嘅裁判或者我哋嘅戰果亦都不少。咁我又唔會話覺得呢場我哋即係稍為好似話好彩咗咧，就叫一定賺咗我覺得咧呢啲嘅聯賽去到最後咧，都幾能夠反映到嗰場波即係嗰隊波喺整季嘅表現。咁講下即係我對於卡域克去喺即係今次對車路士呢場波咧，再令我更加增添咗個信心啊！我都即係唔止一次講過，我係即係支持卡域克咧係留任，尤其是咧如果佢攞到歐聯資格。嗱，而家咁睇咧，攞歐聯資格咧就基本上咧，我都大膽地講咧，應該嘅問題就不大㗎啦。因為咧而家曼聯咧我哋仲係喺呢個嘅即係第三位啦。咁但係我哋係打少一場。咁尤其是咧距離呢個嘅第6位咁就係高咗成係8分，打少一場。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個機會咧都即係即幾肯定㗎啦，攞到歐聯資格。咁就即係如果咁咧，就卡域克咧應該都值得一張長期合約啦啩。咁咧喺對車路士場咧，我其中一樣好欣賞咧，就係佢點樣去使用呢個馬沙奧維喺賽前咧，我就咁講過嘅。我話咧呢場波咧冇辦法啦，即係兩個嘅中堅位咧，嗰啲嘅正選都全部出唔到因為咧係受傷啦，有紅牌啦咁樣。咁我就話我估咧會係呢個蘇爾甲呢個氣氛啊。咁當時我諗法就係話即係馬沙同埋呢個嘅
大陸仔咧，兩個都係有打雜嘅經驗，尤其是喺呢一季都打過。咁我話咧，咁佢哋兩個打雜啊，所以喺舊時都曾經打過中堅啦。咁就即係可能咁樣擺應該係比較合理咁。咁但係咧結果咧就唔係咁擺啊，就反而咧將馬沙就擺咗落中間搭呢個希雲。咁咧就達洛就同呢個蘇爾咧就一右一左嘅兩隻閘。事後睇翻，我都不得不承認咧，哈域克佢同埋佢嘅團隊呢個咁嘅佈置咧，比我話將蘇爾擺喺中間咧係更加好嘅。咁啊有兩方面，第一方面佢而家將馬沙擺中間咧，基本上佢只係需要轉一個位啫，因為達洛照打翻右閘，蘇爾照打翻左閘，咁只不過係一個改動，就係話馬沙打中間。咁呢個都係相對嚟講咧，係一條好講所謂即係默契嘅一種嘅後防線嚟講咧，一個變動當然係比多個變動好一啲啦。第二個咧嘅原因，亦都即係大力哥都有同我講到咧，就係話咧，其實馬沙咧，即係最近都俾人嘅感覺就係個速度啊，未必好足夠。咁所以咧揾佢打即係閘咧，可能略嫌係慢啲。咁但係咧打中間咧就反而可能更加適合佢。咁啊，我當時點解賽前我就冇諗到擺馬沙喺即係中堅呢個位咧？我就比較擔心佢個即係到底佢慣唔慣打呢樣嘢啦咁樣。咁但係結果咧個效果都唔錯啊！咁當然啦，你話係咪好完美？咁當然唔可以咁講啊。但係結果咧，即係佢同希雲嗰個配搭咧，我相信咧係令到好多人咧都覺得已經係非常收貨。咁再加上咧嗰日咧佢係用咗呢個石斯高打正前鋒啦。嗱，我唔知道會唔會因為咧即係教練團隊都擔心即係希雲加馬沙呢個嘅防線咧，應付高空波嘅能力，尤其是應付角球嘅能力，可能唔係咁足夠。咁咧就揾阿石斯高嚇，有咩事嘅時候咧都可以幫手，即係解下呢啲高空波嘅威脅啊咁樣。咁總之嚟講咧，即係呢個咁嘅佈置咧，就令我咧又再一件事印證咗卡維克嚇，即係我係更加比較堅定。咁同埋咧，即係我都想即係喺度順帶一提啦。即係雖然我哋而家話俾一份長期合約卡維克啫，但係大家見到而家好多個球隊咧，如果見個情況唔對版咧，哪怕嗰張合約原本係講緊2年啊、3年啊咁樣咧，其實咧要炒都係不會手軟㗎啦。即係應該咁講，而家呢啲嘅教練合約咧嚇，就唔係話一生一世嘅嚇，咁即係唔對路都會喐。咁即係如果你話到頭來，即係卡域克喺下一季冇辦法應付多線作戰嚇，打個比較極端啲嘅例子，如果去到今年12月聯賽杯出局，歐聯嚇，我打個比喻有歐聯踢嚇，歐聯又出局。咁甚至咧聯賽咧有一個即係下游成績咧，咁到時我相信咧都可以炒嘅啫，係嘛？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以而家嚟講，我睇唔到有咩原因我哋唔俾個機會喺卡比克咯。尤其是即係我哋見到球員咧都似乎係幾能夠係即係同佢合作啊，踢得幾開心。我諗其中一個好主要嘅原因就係球員咧，而家好多時踢嘅位置咧，係真係適合佢哋踢嘅位置。即係最明顯，譬如你般奴咁啊，喺阿摩廉嘅時代，尤其是即係今季啦，即係季初嘅時候，將佢壓咗落去一個比較防守啲嘅崗位。咁但係咧，好明顯呢個唔係即係般奴最適合嘅位置啦。當般奴打返而家個攻中位嚇。咁就即係策動攻勢啊！甚至佢自己有攻門嘅機會咧，哇！馬上咧係睇見，即係唔單止佢嘅表現啊，好咗好多嚇，好多嘅地步。而家有人話咧，佢係咪應該攞今季嘅即係英超聯嘅足球先生咧？咁甚至咧，你見到佢人咧，我相信都開心咗好多啊！咁咧呢啲咧都會令到即係而家即係我相信
隊裏邊嘅更衣室咧，氣氛應該咧係幾正面下。咁啊喺度咧就即係想即係提及最近剛剛啦就睇到一單嘅即係消息啦，講到曼聯咧嚇嚟緊咧可能係有呢個夏天多達13個人咧係會離開啊。咁呢13個咧有好多即係我哋都講過㗎啦。咁但係我覺得今次都係一個機會咧，就總結下啦呢13個人嘅情況啊。第一個咧就卡斯米路啦嚇，即係都講過啦，就係咧。佢係即係嗰個合約啊，都已經係完㗎啦。咁咧，我就覺得係一個光榮嘅引退。咁啊，跟住咧有呢個嘅拉舒福特啦嚇，咁佢應該咧就係一個嘅賣走㗎啦喺夏天。咁但係而家就佢同即係呢個巴塞方面咧就仲未知搞成點嚇。咁有講過佢有可能會翻返嚟曼聯，但係我估咧，即使佢最終係翻嚟曼聯咧，曼聯都會再想辦法將佢賣走。跟住當然就係呢個嘅賀龍特啦，咁佢而家喺拿波里嘅表現咧，相信咧拿波里都會買斷佢。跟住咧有呢個嘅新組啦，咁咧就係咧應該就會自由身走啦。馬拉西亞啦嚇，咁佢就係因為長期嘅受傷啊咁樣，咁而個即係復出翻嘅表現都麻麻地，咁所以咧應該亦都係會清走。奧拿拿啦嚇，相信咧亦都會係揾機會喺夏天賣走佢啦。咁跟住有呢個嘅巴恩迪亞啦，呢個土耳其我哋嘅2號門將啦嚇。咁啊，鑑於出場機會好少啦，咁尤其是而家拉文斯都已經係即係一個非常之穩定嘅發揮，坐正 number one 啦。咁所以咧，巴恩迪亞咧。應該又唔會話長期即係坐冷板凳大材小用啊，咁所以咧夏天又會賣走佢。咁啊，其次就係呢個嘅維迪啦，呢個嘅烏加迪啦，費特列神啦，哥利亞啦，同埋呢個嘅 Dan Gore 啦嚇，咁呢啲球員咧應該都會咧有機會係走㗎啦。咁有啲啊，即係約滿啊，有啲就係想賣走佢啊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講緊13個，咁當然13個裏邊咧有啲咧就唔係我哋嘅即係主隊。即係有好多上陣機會嘅球員，咁但係咧就即係譬如好似你講到當然卡斯米路非常重要啦，今季對我哋嚟講咁另外即係烏加迪亦都咧即係長期嚟講係即係個表現係即係唔係咁理想啊，咁儘管佢都係主隊，咁但係咧都估係價錢啱咧，就會係想賣走佢，咁就呢個嘅即係舒克斯咧咁就即係可能咧，我覺得咧都會有機會賣走嘅。咁就佢嘅即係技術啊，或者甚至佢平日俾人嘅感覺咧，其實都好正面。咁只不過咧，就可能暫時喺曼聯嗰個嘅踢法上，或者嗰個戰術上咧，就唔係太用到佢。咁可能咧都會將佢賣走咧，咁啊情願攞翻啲錢翻嚟咧，就再即係買過一啲嘅進攻球員嚇。咁就聯賽方面啦。我覺得咧，而家咧所謂嗰個嘅歐聯資格咧，基本上咧，我諗都幾即係塵埃落定㗎啦。咁啊，我哋見到啦而家嚟講，即係阿仙奴、曼城呢兩隊就肯定即係冇問題啦。咁甚至佢兩隊而家仲爭緊，一陣我都會講下即係阿仙奴同曼城之爭。跟住咧就曼聯啦，我都覺得係我會幾放心啦。嗱，利物浦咧，自從呢個即係喺歐聯都出埋局之後咧，就變咗單線作戰嚇。咁睇住咧，當即係嗰個嘅賽程冇咁頻密咧，成隊波都好翻晒。嗱，維拉咧就有趣嘅，佢而家係排第五。咁而佢歐霸咧都有機會咧係可以奪杯嘅喎，咁而家仲喺度爭緊嚇，咁所以咧有個好得意嘅情況就係話，如果最終維拉係攞聯賽第五，咁但係咧佢又攞到歐霸資格咧，應該就可以用到歐霸嘅資格咧去爭取到下季嘅歐聯。咁跟住咧，第六名嘅一隊咧就有機會咧係攞到歐聯資格。咁簡單啲嚟講咧，即係有機會咧，
我哋有6隊咧係打到呢個夏季嘅歐聯啊，咁所以咧都值得去期待。咁自從即係車路士輸埋俾曼聯之後嚇，咁當然嗰場波其實佢都有一個。即係話可以話唔係咁好彩啦，係咪？起碼我覺得攞一分都值嘅，咁啊都輸咗。咁之後咧就再係無以為繼啊，輸埋俾白禮頓添。咁搞到咧佢哋個教練羅辛尼亞都俾人炒咗。咁甚至咧可以話一個非常低潮啊！睇見佢咧過去嗰幾場嘅聯賽全部都輸晒。咁但係到底即係車路士係咪即係一沉不起咧？咁啊，剛剛今日車路士咧就能夠喺呢個嘅足總杯咧係殺入決賽。咁所以咧，我相信今季車路士唯一嘅剩翻落嚟嘅希望咧，都係足總杯啦。不過足總杯咧又要對而家咧狀態大用嘅曼城。嗱，曼城咧就即係可以話近況就奇勇啦嚇。咁喺對呢個嘅阿仙奴呢場天王山大戰咧，就亦都係即係以呢個嘅2-1擊敗阿仙奴嚇。嗱，其實咧就好得意嘅，曼城咧都好明顯咧係即係受惠於就係而家嗰個賽程減少咗嗰個嘅即係得益。咁就喺呢個嘅歐聯啊，即係對呢個皇馬兩場出局之後咧，基本上就可以專心打即係國內嘅賽事啦。咁咧有時我都喺度陰謀論啲咁諗啊，即係到底曼城即係喺即係對皇馬，尤其是即係喺第一場啊，一開始就已經輸0-3啦，係咪即係有啲想即係刻意啊？係想輸咗佢咧咁。嗱，當然咧，我咁講咧，我唔係話佢真係打假波嗰種，即係刻意輸嚇，而係咧我諗即係衡量到嗱，如果曼城要攞到歐聯嘅冠軍咧，佢嗰邊係特別難打嘅喎，因為咧過咗皇馬之後咧，又要對即係拜仁啦，咁跟住咧又要對呢個嘅巴黎啊呢啲咁樣，咁樣先入到決賽嚇。咁所以咧我就即係咁諗啦，即係佢未必係話，唉，我放軟手腳嚟打咁。但係咧，起碼哥迪奧拿咧喺嗰個即係優先次序嚟講咧，可能歐聯咧都未必係最高嘅一個嘅即係優先。咁啊，無論點都好啦，客觀事實就係咧，歐聯出咗局之後咧，曼城咧基本上無論喺嗰個嘅出場陣容啦，嗰個輪換啦，就似乎都冇乜嘢再食菜藥啦嚇。咁再加上咧個表現咧亦都非常之出色同穩定。喺對阿仙奴呢場波咧，我就睇晒嘅。其實我覺得咧，就兩隊咧個發揮都好好啊。咁就呢場波，與其話係即係一場聯賽啦，其實更加有啲似係一場杯賽咁樣嘅氣氛。因為咧喺上一集我都講過啦，如果曼城咧係要爭取呢個嘅即係英超冠軍咧，對阿仙奴呢場咧係非勝不可啊！咁樣反而咧，阿仙奴咧打和咧就已經可以鞏固到佢喺即係聯賽嗰個領前嘅優勢。咁啊，結果咧，曼城咧就係贏咗啦。咁啊，其實就如果你睇嗰啲數字啦，就曼城當然係即係稍為佔優一啲嘅。咁啊，12次射門5次中目標，阿仙奴係8次射門2次中目標。咁但係其實你問我即係兩隊，即係我覺得都發揮得好啊，兩隊都發揮得好。咁就即係曼城非常出色啦，佢哋已經揾到佢哋一個即係最佳嘅進攻組合啦。咁包括咗就係夏蘭特做中鋒啦。咁啊，多古係左手邊，呢個嘅斯曼尤右手邊，卓基打攻中嚇。咁啊，跟住咧呢個伯蘭杜斯華就夾洛迪就係打即係防中嘅位置。喺度咧都不得不要讚一讚咧嚇呢個伯蘭杜斯華，因為咧佢咧都係打完今季就會離開曼城。咁但係咧個表現係好到不得了嚇，全場咧就即係可以話有需要嘅地方佢都會出現。咁再加上咧，其實咧呢個都令我覺得好即係好可以話好敬佩啦。巴蘭杜斯華咧，佢嗰個即係身形咧，其實本來就唔係話好大隻嗰種嘅，唔係話好衝撞嗰種嘅類型嘅球員。
但係佢而家打一個相對即係比較好多時要協助防守嘅位置或者嗰種嘅功能咧，卻係做得好好啊！即係佢係非常落力，同埋個位置感非常好。咁咧就即係我相信咧，喺即係佢離開曼聯之後咧，曼城之後咧，曼城嘅球迷甚至即係我哋一般嚇嘅即係英超球迷咧，都會懷念伯南度施華。咁啊呢場波即係曼城贏，我覺得係都係即係我哋唔會話佢唔值得贏。不過咧，阿仙奴坦白講，如果講到話可以追得和咧，亦都真係有嗰個機會嘅。咁去到呢啲嘅波咧，又係嗰句啦，始終唔係話邊個壓住邊個嚟踢啊，就係一啲嘅把握力，就係一啲即係可以話嗰一兩下嘅犯錯啊，或者嘅爭取到嗰啲嘅機會啊咁所以就結果就即係可以話曼城就喺最關鍵嘅時候啦，即係比較能夠把握到，咁就2-1贏咗阿仙奴。咁啊，的確咧，而家隊波咧嚇，就好似阿仙奴咁，本來一路領前，咁但係咧而家就俾人追到咧係即係平頭啦。咁係幾大嘅，即係可以話打擊啦，甚至其實咧個壓力都好大。喺我過去睇好多嘅即係英國聯賽，從後趕上嘅球隊咧，好多時咧都可以靠住嗰個動力咧，係即係最終攞到冠軍。今次嚟講咧，我都係會覺得曼城有一啲嘅優勢啦。首先啊，佢咧基本上咧就只係剩翻一場嘅足總杯決賽，咁但係咧除此之外咧就係淨係打聯賽嚇。相反咧，即係阿仙奴啦嚇，我哋睇見佢啦嚇，又要應付呢個嘅聯賽啦，又要應付咧呢個嘅歐聯啦。咁歐聯咧要對兩場呢個嘅誒馬體會啊。咁歐聯你話而家去放棄，當然就即係唔會有咩可能啦，係嘛？你殺都入嚟4強啦，打多3場有機會捧歐聯。咁所以咧，我相信阿仙奴而家嘅問題咧就係佢所有嘅波咧都唔能夠話有咩優先次序嘅啦，即係全部都要好搏殺。咁但係問題就係見到佢嘅球員，無論喺嗰個嘅體能啦，甚至喺即係輸咗俾曼城之後咧，或多或少個士氣可能都有啲嘅影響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咧，而家的確曼城係睇高一啲。咁有啲人咧就話：誒唔係喎，阿仙奴咧似乎嗰啲嘅對手弱啲喎。咁我都講過嚇，我覺得而家呢個階段咧，對手強弱就反而唔係最重要，最重要係嗰道氣嚇，或者甚至嗰個嘅體能支唔支撐得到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我覺得曼城係高一啲，咁但係咧阿仙奴咧唔係冇機會嘅。我覺得即係始終阿仙奴即使嗰日對曼城係輸咗咧，睇見隊波嘅質素都係高嘅。有啲人咧就話阿仙奴今季踢出嚟嘅波咧就唔係幾好睇啊，好功利啦，即係一味靠嗰啲死球啊、角球啊，咁我都同意。咁但係我又唔覺得話係阿仙奴踢唔到一啲幼細嘅波嚇，佢只不過咧就係以一個所謂即係 maximization 最大佢嗰個嘅功能嗰種嘅方式去踢波啫。有需要嘅時候咧，其實佢啲波一樣可以踢得好有技術，好有即係好幼細嘅。咁所以就即係我覺得隊波仍然有嗰個實力嘅。咁所以咧，我諗而家嚟講，我哋作為即係起碼即係我自己啦，又唔係話曼城球迷，又唔係阿仙奴球迷啊，我就希望咧，即係兩隊都唔好放棄，咁我哋咧就可以即係可以一路即係刺激到落尾嚇。咁喺度咧，又都想講下而家即係整個嘅形勢啦。咁頭先都講咗啦，喺前5方面啦，即係我就覺得基本上都幾可以話幾確定下㗎啦嚇。咁啊，維拉當然啦，佢即係仲要打歐霸啦。咁但係因為佢喺聯賽都有一定嘅積分領前，咁我覺得咧就應該佢都即係頭5位應該都好好，仍然都幾大機會。
咁啊喺降班方面咧，就剛剛亦都咧狼隊啦同般尼咧係已經雙雙肯定降咗班㗎啦。咁而家咧喺呢個尾三呢個位置上面咧，隨住列斯聯同埋森林最近嘅表現都係有所提升咧，咁而家咧似乎咧應該就係韋斯咸同埋熱刺之爭嚇。咁啊，其實呢兩隊波咧就即係如果純粹講即係球員嘅實力咧，我就覺得應該係熱刺係好啲嘅。咁但係咧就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即係熱刺嚇喺今年嗰個換帥方面嚇，就即係哇都即係唔係好知管理層搞啲乜。咁而家咧就揾到迪沙比翻嚟，咁到底迪沙比可唔可以喺最後呢幾場能夠幫熱刺將嗰個狀態水準提升翻咧？嗱，剛剛咧就佢就帶領熱刺攞到佢麾下嘅第一場勝仗，咁但係贏嘅咧就係榜尾嘅狼隊啊。相反，韋斯咸雖然嘅實力，我覺得喺球員方面咧冇熱刺咁好，但係咧勝在咧就即係佢哋夾慣夾熟啦，同呢個嘅領隊咧嚇，亦都已經合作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咁所以咧就即係。我即係如果要我揀兩隊嚟講咧，可能就韋斯咸咧就反而會穩陣啲。不過咧，而家韋斯咸都只不過係領先2分啊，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咧仍然咧都仲有變數。咁所以咧應該咧喺尾三之爭咧，咁就會係韋斯咸同熱刺兩隊只可活一隊。咁啊，大家亦都咧可以一路去即係跟進下，我相信都會鬥得好燦爛嘅。咁啊喺度咧就即係講住咁多先，咁啊希望咧大家都係繼續支持我哋，下一條片再傾，拜拜。